休息時間就到咗啦，所以就啱啱休息完。咁我而家呢一度咧就係望到個好靚嘅海啊！好啦，咁啊休息完啦，咁啊預備起程啦，咁啊撻車。我揸翻架車出去先。呢架就係我最中意嘅斯堪尼亞嘅火車。好，我揾緊工作做下先。好啦，由於我架車裏邊咧係有個貨櫃嘅，所以我應該係揀一個貨物市場。我而家位置喺呢度啊，撳一撳落先，叫做咩？叫做阿科係咪啊？咁我可以送牛啊、送豬啊咁樣啦。咁啊，呢一個送牛咧，就其實要去到21公噸，去到愛地利啊，保加利亞嗰邊啊。被就緒，請小心駕駛。好，首先我哋而家要跟翻個導航，去個目的地先。雪糕筒嘅位置啊！我好中意睇呢個5點零鐘嗰個天氣啊，因為都好靚。好啦，跑咗架車之後咧，就關閉引擎，裝載貨品啊！哇！哦，裝完啦。導航已準備就緒，衛星定位系統信號正常，請小心揸車。好，而家開始起程啦。
大家見到個車裏邊嗰個收音機如果版係冇着嘅，咁個娛樂資訊模式咧就係咁啦，一開咗就着啦。因為呢度啲路咧比較細嘅，同埋成日都轉來轉去又要停車咁啊，所以費事開個循環定速啦，唔方便。請駛出環島。檢查文件，敍利亞啦。好，開波。炸藥係咪？